講，真係相當之特別。我諗對於所有在場嘅觀眾嚟講，都係一個好特別嘅體驗，真係所有嘢都好突發，所有嘢都係好突然。開 show 前幾日我收到呢個消息話一切叫停，呢個停字相當之重，因為其實自己都做咗好多嘅事前嘅 preparation 啦，我哋做咗有最精彩、最多嘢睇嘅 production。咁但係既然神已經俾咗呢個考驗我就接受佢，用好正面積極嘅態度去接受佢。咁但係一個咁難忘嘅事，一個咁難忘嘅舞台。其實今晚我係本身真正嘅演唱會，我係冇任何嘉賓嘅，因為我覺得都係啦。咁但係嚟到呢件事，我覺得今晚喺呢個舞台上面，我自己好想有一份更加大嘅能力俾到自己，因為確實呢幾日走過嚟，確實係好唔容易。咁喺前幾日，我就同呢個人講，我話你可唔可以做我嘅嘉賓啊？我記得有一年喺紅館開下演唱會冇晒電嘅時候，我都係叫救命，我第一個都係諗到你。所以今次我同你講，我都好想有呢份嘅力量去幫我去度過今晚嘅日子。起来呢，再小一点子。是